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段 video 咧就係想介紹一下我中意嘅 K-pop 嘅歌啦，就介紹住兩首先啦。咁呢個咧就係第一集介紹我中意 K-pop 嘅歌嘅第一集嚟嘅啫。咁係啦，希望你哋都會留意埋第二集啦。咁咧我就播住兩首先嘅，但係咧我就唔會播晒成首噶啦。咁首先第一首就係 A-Pink 嘅 No No No。見我個樣。咁係啦，我就播咁少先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介紹第二首我中意嘅 K-pop 歌啦，係啊，等一陣。咁唔好意思啦，係啦，我仲未揾到，依家就要即刻揾俾各位睇啦，真係好對唔住，要各位等咁耐，係啊。哎呀，點解仲未揾到㗎？唉，播住個先，唔理啦，費事咗大家時間，係啊。既然到個樣，所以就剩低部機先，唔好意思啊。係啦，咁我就播住咁多先嘅，我唔會播咁耐啦，係啦。咁如果你真係想睇嘅話，就自己撳翻 K-pop 嘅巴巴巴啦，就咁串嘅。唉呀，部機真係 focus 唔到啦，咁唔好意思啊。K-pop 嘅巴巴巴，哇，好難睇。係啦，咁睇唔到噶啦，咁真係唔好意思啦。咁同埋你打 A-Pink 嘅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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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得噶啦。係啦，咁如果你想繼續聽嘅話，就自己撳翻啦。咁我今日介紹嘅 K-pop 嘅我中意嘅 K-pop 歌曲咧，就係咁多先啦。咁好啦，拜拜。